叔叔日常今日帶大家去深圳羅湖村一間唔係好多人知嘅潮汕牛肉火鍋。5點幾已經開始有人食緊。醬料區啊，潮州人冇理由唔食沙茶醬。啲牛肉睇落去都好靚，叫你只係600秒鐘。啲響鈴睇見都覺得好新鮮，冇錯係鮮炸響鈴。然後牛丸一定要食啦。牛肉一碟點夠啊？梗係要叫多碟啦。好，起動8秒鐘，係唔係見到都好想食呢？好正，啲牛肉真係好好味，食落去彈牙，好有牛肉味，真係好好味。呢個沙茶醬不得了，我淨係點一隻醬。牛丸唔使講，肉汁多彈牙。哇！呢碟普寧豆腐，下次我可以一碟自己食晒。多謝我嘅潮州爸爸介紹，最後都係要整多碟濕炒牛河，超甜嘅蘿蔔，玩味，我一定會再嚟。